也都過透了，像退卻繼續狂放。
曾想过会幸免，逆光中静默，不敢坐至到万点，上路去采沙钱。
試過咁啊，係一套以前係一套戲嘅主題曲嚟嘅，咁啊之後有劇集啦，同埋嗰個係唔係劇集啊？嗰個叫節目，節目唔係我知啊，我就講咗電影啊，之後佢用咗個節目嘅主題曲。爱我，非你莫属。
虛擬樂所聽，都以前細個聽嘅歌嚟嘅。你好先，睇緊，睇下佢有冇先。唔係，你聽唔到你嘅讀法咧？嗱，今次甩緊咗，你可以怪我，我真係錯咗。我都唔係，你可以怪我。我陣間嗰首都有讀法。好啦，無人知道。唔等。哎呀！你今年27岁，我27岁，我会等你到27岁，我们一起过30、51、60、70，再有100。
如果我變成回憶，咁啊呢首歌係其實係講翻係自己啦，因為呢個歌手本身自己有心臟病啦，咁啊所以可能好多時候好多嘢都係你自己唔會預計到嘅，咁啊而家有自己想做嘅嘢就盡量去而家去做啦，做曬。